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我哋第18課，係關於產出同埋價格嘅決定嘅課題重溫片短片。好，咁我哋咧又會繼續去睇埋我哋關於長期均衡嘅一啲影響啦。咁咧好啦，咁我哋頭先咧其實我哋一直講緊啦，譬如話 AD 同埋 SRS 可能就係關於短期嘅一啲影響啦，而 AD 同埋 Long S 就係關於個長期影響啦。咁咧好多時候咧題目會有呢一句嘅喎，你會發現咧叫做長期嘅均衡。經濟均衡咧係講緊我哋三條線咧係位於同一點嘅，得唔得？即係話我哋嘅 AD 啦、Long S 啦同埋 Short S 咧都會係位於同一點咧，呢個我哋叫長期均衡，得唔得？長期均衡咁啊叫做 YF，我哋通常呢度會寫為 YF 啦。咁點解會去講到呢一個所謂嘅長期均衡咧？就係正正係因為我哋有短期嘅均衡，咁短期均衡就由短期咧就會去由 AD 同埋我哋嘅 SRS 有移動嘅，得唔得？換言之，喺短期嘅均衡咧，如果我哋透過移動 long AD 上升下降，SI 上升下降咧，係會令到我哋嘅短期均衡咧同呢個長期均衡嘅 YF 咧係有所偏差嘅，得唔得？短期內係會有所偏差嘅。俾個例子嚟，譬如話我哋而家咧個 AD 可能由呢度由 AD1咁樣，OK，咁呢個交點去到呢度，而家呢個咧叫做 Y1，Y1 就係我哋嘅短期均衡㗎啦，得唔得？咁咧，但係原來我哋發現咧喺長期嚟講，OK，短期就喐咗啦，OK，長期嚟講咧個 Y 咧係會翻去個 YF 嗰度嘅，得唔得？長期 Y 係會翻 YF 嘅，咁透過啲咩咧？我哋就會透過喐一條線就係 SRS 去移動㗎啦，咁呢個叫自動市場自動調節機制。OK，咁我稍後會再講得多少少嘅，係啦，咁啊而家我哋就會落到去下邊啦。咁啱啱都同你講咗啦，就係話，當我哋如果喺短期均衡，即係而家呢個位，OK，短期均衡同我哋長期嘅 YF 有唔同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出現一個偏差。咁咧，我哋通常會出現兩個情景嘅，一個就係通縮，就係而家呢幅圖啦；一個就係通脹，就係下邊嗰幅圖啦。OK，咁同學咧，你要首先啦，兩樣嘢你要知道嘅就係你要知道個比較係比較邊兩樣嘢，就係比較短期嘅均衡產出啦，同埋比較緊個充分就業水平，即係個 YF 啦。OK，咁個 YF 係就係由個 Long S 去決定嘅啫。OK。係啦，咁你只要知道，如果我短期係做得少得滯，少過個 YF 咧，呢個就係通縮。調翻轉，如果我短期係做得多過我嘅 YF 咧，呢個叫通脹，得唔得？呢個叫通脹啦。咁起碼同學你要識得翻通脹同通縮先，OK 嘅差距，通脹同埋通縮嘅產出差距啦，得唔得？OK，係啦，冇問題咯喎。記住，通縮咧就做得少得滯，通脹咧就做得多得滯，就係咁解嘅啫。OK，通脹就多得滯。咁啊，下邊呢一題我都唔做啦，因為我哋稍後會再講到佢噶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跟住就嚟到嗰個叫做自動調節機制啦。咁咧，所謂嘅自動調節嘅機制就係講緊咩咧？就係當你出現咗呢個通縮啦，或者通脹嘅時候咧，咁我揀其中一邊去解釋先啦。不如我講咗通縮先啦，好嘛？通縮就講緊我而家做得唔夠，係咪？咁做得唔夠嘅情況之下，即係話可能我嗰啲生產要素咧都冇被充分地使用啦，包括啲咩咧？包括咗譬如話人咯，OK，人咧可能會出現一個叫做失業嘅情況，得唔得？OK，因為長期所謂嘅充分就業水平 YF，即係講緊人人有工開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通縮即係做得唔夠，即係話你可能有啲人係冇被請嘅，OK，佢冇生產到嘅，咁即係話佢可能失業狀態啦，係咪？咁你試想像下啦，一個失業嘅人，佢梗係想揾錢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佢本身可能佢要價，可能佢要1000蚊嘅人工，冇人請佢，咁佢會點啊？佢係咪會將自己個要嘅人工嘅要求降低啊？可能而家我800蚊都人做啦，但係都仲冇人請佢喎，咁點算啊？咪再降咯，可能600蚊，再降可能400蚊，400蚊就有人請啦，咁佢咪有工返啦，係咪啊？咁佢一定要係即係為求保生計，一定係要將自己要求嘅人工降低㗎，係咪？咁當人咧就會將工資降低，原料咧就會將個價格降低啦，因為啲原料都驚壞嘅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降低個原料價格，令到自己啲原料可以賣得出啦，係咪？即係啲廠商嚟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寫得出啦。要素投入出現呢個超額供應，咩意思咧？要素投入就係頭先講嗰啲人啦，或者嗰啲原料啦。OK，而家通縮就係講緊做得唔夠啊嘛。OK，啲人或者原料攤晒喺度，冇人要嘅，就係叫出現一個超額供應或者供過於求啦，得唔得？咁佢跟住就會降低啲價格啦，咁令到個投入價格下降，即係嗰啲人啊，要嘅工資就下降，嗰啲原料賣嘅價格又會下降啦。咁人又平，工資又平，原料又平嘅話，
咁咪令到啲廠商你去再請多一個人嘅成本下降啊。OK，生產成本就有所下降啦。呢個下一句。好啦，生產成本關咩事啊？就係關我哋嘅短期總供應事啦。所以你如果呢個頭先記得嘅話，我哋嘅市場自動調節機制咧，一定係喐 SRS 嘅，即係短期總供應嘅，得唔得？成本下降，短期總供應就會增加啦。OK，咁你咪增加完之後啦，你就再去諗翻對於個 P 嘅影響，同埋對於個 Y 嘅影響啦。OK，咁啊呢個增加同下降咧就唔使背嘅，因為我哋睇幅圖就睇得出噶啦。但係最緊要你講咩咧？要寫到係增加回充分就業水平，即係 YF 嗰度啦。OK，YF 嗰度啦。就是這樣，OK。咁後面呢句你維持不變咧，唔寫都得嘅，其實係啦。咁通脹咧，其實同一個意思嘅啫，不過係另一個版本咁解，即係調翻轉咁講啦。就話啦，通脹咧就話而家咧做得太多，OK，做得太多，即係你可能本身係做10件嘅啫，而家你做咗要做咧200件出嚟，OK，咁你係咪要喺隔離間廠，OK，或者隔離嘅地方去隔離嘅職業去揾啲人翻嚟幫你做嘢，OK，因為你而家太多嘛，你要做得好多，係咪？可能咁你要揾嗰啲人過嚟，你可能要俾高啲人工去叫佢過嚟幫你做嘢嘅，係咪？所以你嘅人工會多咗啦。好啦，原料咯喎，可能本身你啲原料都夠嘅，但係而家你要做到咁多嘅話，你啲原料唔夠啦，咪要去再同人買啊。OK，咁啲原料可能貴咗，因為覺得哇你要咁多，我不如收你貴啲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個就係嗰啲原料你又要搶，人又要搶嘅話，要素投入出現一個叫做咩咧？超額需求啦。OK，要搶啲人翻嚟啦，咁你投入價格就會上升啦。生產成本上升啦，最後啦，短期總供應就會下降，因為成本貴咧就冇辦法做得太多啦，短期總供應就減少啦。咁又係啦，物價啦同埋個 Y 嘅變化又可以睇幅圖就睇得出，最緊要咩咧？翻去充分就業水平就得噶啦。OK，就是這樣啦。咁啊冇問題咧，呢個就係自動調節機制啦，係啦。咁都順便講埋啦，其實咧，我哋可以唔透過所謂嘅自動調節機制翻去長期均衡嘅。點樣咧？我哋就會有兩個方法啦。要麼就係可能透過 AD，即係政府有個干預喺度啦，就透過一啲叫做財政政策啦，或者貨幣政策去透過政府手段去幫佢修正嘅。咁但係呢個我哋喺22課咧會教你講多少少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不如睇咗呢題先啦。24題就話啦。咁咧，經濟學家就話透過一個叫總供需嘅模式去分析香港現況咧，喺佢嘅分析裏邊咧，E 點就係我哋嘅短期均衡點，OK，E 點咁好明顯啦，亦都係因為 AD 同埋 SRS 嘅相交，OK，SRS 係短期總供應啊嘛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叫短期均衡點咯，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而家佢就話啦，A part 佢指出政府可以幫助經濟回復長期均衡，長期均衡喺邊度咧？就要透過呢個叫 YF 啦，翻返去。以上圖輔助解釋減少內地旅客人數。如何令到產出水平減少至 YF？呢個係個因素嚟嘅，係咪？OK，咁我哋不如唔好諗咁多住，我哋不如先諗咗而家呢個短期均衡同個 YF 嘅比較係通脹定通縮先。咁我哋拉翻落嚟先。其實而家呢個咧係一個叫做通脹差距啦，你會發現咧係做得太多啦。OK，個短期均衡係多過個 YF 嘅，而家係通脹差距啦。咁所以同學咧，其實你要 mark 咗俾我睇，呢個係通脹差距嘅考試嘅時候得唔得？通脹差距啦，有機會係要你標示出嚟嘅，標示即係喺幅圖畫翻出嚟啦。好啦，咁佢呢一句就話啦，減少內地旅客嘅人數，即係叫啲人咧唔好過嚟旅遊，OK，唔俾佢哋過嚟旅遊，OK。好啦，咁啊旅遊即係出口服務啦，咁所以咧淨出口減少啦，淨出口減少完啦，咁啊就會令到我哋嘅 NX 減少啦，NX 減少即係我哋嘅 AD 會減少咯，OK，AD 減少啦，咁我哋去睇下幅圖咯，AD 減少咧，咁我哋就會答文字其實我哋寫咗噶啦，OK，總出口減少，淨出口減少，總出口減少啦，跟住我哋嘅產出水平咧就會下降至 YF 啦，點下降咧？嗱，我哋睇下先。因為而家我哋翻返去長嘅話咧，就要三條線同一個交點嘅，咁你嘅 AD 咧就要係咁喐向左移啦，咁啊會左移到去到呢度嘅，得唔得？大概呢度 AD1咁樣，OK，咁樣嘅呢個位置啦，係啦，咁就會翻返呢個 AD1、SRS0 同埋 LongS0三條線為同一個交點嘅呢個 YF，即係長期均衡啦，得唔得？OK，咁所以呢個先係我哋嘅真正嘅移動嘅方向啦，係啦，要去到呢度就停啦。冇問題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去到 B part 咯。B part 就話啦，佢指出如果冇政府幫助，即係我哋唔會令到政府出手減少個旅客人數嘅話，都可以令到我哋嘅經濟翻返去長期均衡嘅。透過咩咧？市場力量。呢個市場力量即係同你講緊咩咧？自動調節機制得唔得？自動調節機制，咁你就要同我寫翻頭先嗰幾句嘢出嚟啦。
OK，即係咩？而家一個要素咧就會出現超額嘅需求啦，投入價格又會點變，生產成本點變，短期總供應點變，最後物價同埋個產出點變。呢個就係我哋頭先喺上邊我哋教咗呢一次嘅呢個自動調節機制，OK，或者市場調節機制咯。咁咧我哋寫一次啦。咁而家咧你要發現係通脹嘅通脹啦，嗱你要答到我㗎，通脹差距啦，而且你要有合適嘅比較啦，係由於個短期工人產出高過充分就業水平嘅。OK，好啦，話到我嘅 plan 有通脹咯喎，咁就同我講啦，喺長期咧你嘅投入價格咧就會上升啦，係啦，投入價格會上升啦，跟住你嘅生產成本就會上升啦。最後因為成本貴晒，所以你會做少啲，所以你嘅 SRS 都會減少啦。咁啊，再最後啦，物價水平會上升，同埋產出水平會回復，即係減少至充分就業水平啦。咁呢個就係成套我哋大概關於嗰個嗯市場調節機制嘅一啲文字解釋。大概咧好多時候咧都係3至4分嘅，所以咧呢度咧冇得唔識啊。OK，3至4分得唔得？冇問題就去到下邊噶啦噃。係啦，咁咧呢度其實有幾個圖咧都係要你寫一寫嘅自己。咁我哋不如直接用個題目去同你解釋下一次啦。OK，咁咧就第5題就話啦，以下咧係一個叫做總供需嘅表啦。咁啊香港經濟係處於 E0嘅一個長期關係啦。你見到3條線同一個交點嘅，咁啊最好啦。咁啊 A part 就話啦，假設政府擴大呢個自由行計劃，咁啊短期裏邊，首先我哋知道短期咧點樣影響個 P 同埋個 Y，本地生產總值即係實質生產總值即係 Y。OK，咁啊要寫咗先嘅。自由行即係講緊啲旅客咧，本身過嚟香港咧係可以一個簽證就可以自己過嚟唔知幾多次嘅。OK，咁而家係擴大，即係話擴大個人數個限額咧，可能我哋旅客就會多咗啦。咁呢個係令到 NX 有增加啦。AD 上升啦，OK，AD 升對於 P 同 Y 嘅影響咧，我哋不如睇一睇啦。咁啊，AD 升，嗱，我哋本身係個 P0先嘅應該，P0啦。咁啊，AD 升大概係呢個位置啦，條線。嗱，盡量你自己畫翻平衡少少啊，OK。咁因為阿 Sir 而家冇揀車，所以畫唔到。咁啊，Y 咧呢度就係 Y1，呢度咧就係P1，OK，P1。咁啊，所以你見到物價升，Y 又升嘅，OK。咁呢個係111，OK 係啦。咁呢個係 P 升啦，Y 都升啦，係啦。搞掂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第二行咯，第二句就話以上圖輔助解釋市場力量。又係呢句啦，市場力量即係嗰個自動調節機制啊，點樣幫你翻去到所謂嘅充分就業水平咧？即係 YF 啊。OK，嗱，記住我係喐一條線嘅啫，就係 SRAS 得唔得？由短期翻長期，只要喐一條線就係 SRAS。咁你幫我諗一諗，而家咧我哋個 Y 係做得太多嘅，咁你所以咧你要標示俾我睇，而家係咩差距先？做得太多係通脹差距咯。通脹差距咯，咁所以你見到咧，其實我喺呢度都寫咗㗎，就係我哋嘅短期均衡咧就會高過充分就業水平，即係 YF 啦，出現通脹差距嗱，呢句我寫咗有分㗎啦，已經得唔得？咁跟住啦，我就知道，因為而家咧嗰啲生產要素要爭啦，爭到貴晒，所以我嘅成本就會增加，短期總經就會減少，減少到邊個位置咧？就減少到呢個位置啦。OK，因為呢個位置咧就會係我哋 AD1、SRS1 同埋 Long S1 都會係三位一體同一個交點嘅位置，即係 SRAS1 啦。咁所以箭嘴喺呢度咯，得唔得？翻到嚟之後咧，新嘅焦點，咁你見到 P 係呢個 P2咯，OK，咁啊呢度，咁啊呢個第二條喐嘅線啦，跟住呢度翻嚟，OK 就係咁。咁你見到咧，阿 Sir 會寫埋嗰啲圓圈一、圓圈二係咩意思咧？圓圈一嘅意思就係代表我第一次喐嘅係 AD，然後佢 AD 帶俾我嘅影響就係 P 升同埋 Y 升。第二次喐嘅線咧就係個 SRAS，即係第二條線。OK，第二步我喐嘅就係 SRS，而第二步嘅影響就係咩咧？P 繼續升，Y 咧就翻返去個 YF 嗰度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第二步帶俾我嘅影響啦。咁所以咧，同學咧都好似我咁樣寫翻圓圈一同埋圓圈二嘅。OK，咁冇問題咧。其實我哋嘅文字咧就照寫嘅啫，因為而家通脹啦，即係啲嘢會貴咗啦，所以咧投入價格上升啦，生產成本增加啦，短期總供應咧就會減少啦。OK，然後物價再次升，Y 就會翻去充分就業水平，要減少字啊，要寫到減少字啊，係啦，我要知道你係增加定減少噶嘛，所以你要減少字充分就業水平咧，即係 YF 咯，就是這樣啦，得唔得？OK，咁呢個就係文字嘅3分啦。係啦，幅圖咧，如果你喐到個 SRS 就已經有1分噶，其實已經係啦，喐當然你要喐啱位置啦，係啦，即係翻去呢個交點嘅位置，藍色交點嘅位置，冇問題，我亦可以講多題，咁但係呢一題我就唔講啦，第二題，因為其實都係喐 AD 嘅啫，咁我哋講一題係喐 SRS 噶，不如。譬如話呢一題啦，就話啦，而家咧就係長期均衡啦，即係三條線係同一個交點，咁不如寫咗先啦，好嘛？三條線同一個交點，咁即係呢個譬如話係 long AS 啦，
跟住咧呢個就會 AD 零啦，呢個 OK，咁 SRAS 零啦，OK，好啦，三條線同一個交點啦，咁跟住佢就話啦，誒、對生產者提供短期津貼嗱，短期津貼首先唔會影響長期啦，係咪？咁佢係對於生產者提供嘅，即係令到你做嘢嘅成本增加。OK，短期做嘅增加，SR 係會增加嘅。然後喺短期咧個 P 要點變咧，個 Y 要點變咧？嗱，睇一睇啦，SRS 增加咗啊，呢個係P 零咯。呢個你可以寫 YF 或者 Y 零都可以嘅。OK，咁啊 SRS 增加即係呢邊咯，SRAS 一，今日我用另一隻顏色落去，紅色 SRAS 一，咁呢個係短期嘅。OK，短期交點喺呢度，P 一跌咗，呢個第一步啦，第一步啦，跟住個 Y 一啦，Y 一第一步，OK，就是這樣。咁你見到 P 跌 Y 升嘅，好簡單，P 跌 Y 升，P 跌啦，Y 就會升咗啦，得唔得？OK，咁跟住啦，佢要問我哋嗱，短期有咩影響？咁我寫咗啦，係咪？呢啲就係我哋短期嘅影響咯，係咪啊？跟住啦，長期有咩影響咧？嗱，長期咧，我哋就要由短期翻去長期咯喎。短期翻去長期點樣影響啊？就係用個自動調節機制啦。所以呢啲咧都係我哋嘅自動調節機制，你要頭先講嘅嘢啦。自動調節機制，OK，係啦。咁啊，點樣翻返去長期咧？咁我哋睇一睇啦。其實我哋就話啦，因為而家咧我哋出現一個通脹通縮啊，做得多得滯，通脹啦，阿 Sir 唔使咁多啦，通脹啦，OK，通脹差距。咁咧，即係我哋投入價格咧就會有個上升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嘅你見到生產投入價格上升，OK，呢個通脹寫咗啦。投入價格上升咧，跟住我哋嘅生產成本又會增加啦。咁啊，你成本貴咗，梗係做少啲㗎啦，所以短期總然就會減少啦。OK，咁物價同埋嗰個 Y 嘅變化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睇翻幅圖嘅。嗱，咁你而家咧，因為我哋頭先教過你啦，短期翻去長期咧，喐一條線嘅啫，就係 SRAS。OK，咁你喐 SRS，咁你要翻去邊度咧？好老實講，而家你要咁樣褪嘅，你咪翻去原本呢度咯，係咪先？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個3.1點嘅點咯，三條線同一個交點噶嘛，係咪？係啊，你唔會再多你咪出咗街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第二步要做嘅嘢啦。而且個 P 咧就會翻去同一個交點啦，跟住個 Y 都係嘅，OK，翻去同一個交點，咁呢個就係第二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發現咧，如果佢一開始係喐 SIS 咧，你幅圖好簡單噶，因為其實你只不過將所有嘢咧調翻轉方向嘅啫，OK，調翻轉方向嘅啫，就是這樣啦。咁呢度就係如果佢本身係喐短期總供應，咁短期嘅影響啦，同埋呢個所謂嘅自動調節機制，即係長期嘅影響啦，得唔得？咁呢度同學咧，你首先要同我分清楚究竟係通縮定係通脹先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做唔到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第18課臨尾嘅自動調節機制啦。咁其實筆記就差唔多講晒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同學就咁睇住都應該識得做我哋嘅好多嘅試題㗎啦。咁希望大家俾心機，我哋繼續努力。